好，我係善道會嘅義工秀雲。我做咗老友鬼鬼義工3年到啦，即係佢哋覺得我咧，即係有表現好啦，所以就頒咗我做義工啦，改變好大。即係以前咧，我未上善道會之前咧，我個人咧就好暴躁嘅，又唔識得同人溝通，講嘢咧就好似唔知點樣嘅，即係好似見到人哋唔啱啊，我咧又唔識得點樣就去，又唔知人中唔中意咧，我就會出聲去話人嘅，所以變咗人哋咧就唔知道我嘅個性咧，就會同我咧就好似對我好似唔係幾好咁樣。後尾上得耐啦，多咗啦，咁啊同嗰班老友鬼鬼咧就熟咗咧，啲人就知道我個性啦。同埋咧，我就啲脾氣都改咗好多，自從上咗去老友鬼鬼嗰度咧，就即係改變咗好多。講嘢咧，所以而家我都同屋企人都，以前我同屋企人咧都冇嘢講嘅。自從上咗老友鬼鬼嗰度咧，而家咧同屋企人都好咗好多，講嘢都多咗。